咩話？下邊點唱？是但啦，你可以好似勁歌金曲咁串燒啊嘛。嚟得嗱，唔好等先嗱，預備3、2、1 ，camera。Music. Where's my fucking music? Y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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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yo。記着那些日子。哇，正啊！跟住天線得個 B。嚟多次，天線得個 B。蜘蛛俠。蝙蝠俠。仲有咩要？8兩金咯。嚇8兩金啊！唔知。8兩金要講咩？我唔記得咗。8兩金講咩？8兩金講咩啊？阿永8兩金要講咩㗎？笑一笑啊！你上 YouTube 啊？阿 wing 講咩？要齊音嘅，唔好意思啊。講齊啦嘛。近排有邊個紅啊？喂！近排有邊個紅啊？冇人俾阿用扮下，你扮咩話？我點知你要扮邊個㗎？扮假妹啊！你扮假妹俾人搞嘢個樣咯。嚟，阿勇，就用日文講嘅。喂，而家温家寶咧好紅嘅，胡錦濤咧佢而家咧因為西藏暴亂，所以而家紅嘅。啊，温家寶係咁樣。各位領導，各位同事。係咪 Too Simple 咩 Too Naive？嚇？咩嚟㗎？ Too Simple 冇聽過咩？冇聽過。佢嗰時話好似話 Too Simple Too Naive，搞錯。是但而家講緊西藏啊！屌，快啲啦，繼續啦，西藏啊！你而家撞人啊！跟住，迎奧運嗰啲咩嗰啲嘢。迎奧運。啊！要西藏人迎奧運個樣。西藏迎奧運。快啲！要除屌你啊！要除西藏人迎奧運。西藏就一邊啫嘛。哦，快啲，係着一邊。你揦嗰個膊頭出嚟得㗎啦，其實。算正好似啦已經。好啦，是啊，跟住咧。你攞個 torch 嚟嘅。屌呢個奧運聖火。得啦，唔使點啊，呢個屋企入邊。絲竹晚社。打到共產黨。哎呦，喺西藏做啊嘛，我喺北京。我 upload 咗上 YouTube 之後咧，以後唔使翻廣州啦。呢個都，我喺度做乜？你知道我試啊嘛？我啱先個動作好型啊！你啱先動作好型啊！有邊㗎？唔係我逼到你都冇嘢睇。你睇我啦，我講啊。我見到好似一片平原咁樣。一片平原。是但人打到先打到咩事？屌你覺得好啊！咁打翻天都得 B 啊！着西藏衫扮天線都得 B。有咩扮？咁喺扮邊個？扮我知啊，扮陳冠希，同阿嬌食腸仔個樣。我想講個 apology 咯。Today, I stand hereby。你識講英文有咩用？係我哋唔識講英文嘅喎。
Hang on a second. Just hang on a second. I read my script. Today I'm stand here, Brian. Brian. Bye. 你講中文啦。唔好意思，我覺得我英文退咗步好多。退咗步好多，中文又唔識講，我啞咗。我又驚你哋又唔係好明我個 apologize。So today I'm going to 講中文。今日 I stand here by 同 Hong Kong 人望鏡頭啊！講聲疏唔字，疏唔字，或者係多年對唔住同 sorry。係啊，嗰個係多謝嘅。同埋日本記者。知唔知乜的？仲有咩啊？係咁多啦。阿嬌，阿嬌老媽事阿嬌老媽，唔好意思，你嘅鮑魚，你個包阿勇係影相，咩啊？影相唔知名。唔影相唔知名。呢邊都可以影下我哋出面個 story 啊！我哋嘅新年。遲啲，我 show 俾你睇，我喺美國特登運過嚟嘅。好，係阿陳迪生啊，阿陳迪生，咁你諗住今後去邊度咧？首先你要揸住部波子，哇，係有首先介紹下咩牌子先？今日冇戴戒指，每次即係你照翻我平時嗰個耳環，我多咗兩個鑽嘅今日。係喎，點解係 Mickey Mouse 嘅？唔係多咗兩個鑽咪 Mickey Mouse。原來好名，fucking 名。咁你快啲上車先啦。唔上車我哋影唔到你嘅英姿啊！嚟上車先啊！我部車唔係我哋上嘅。係咯咪，再攞人。推嘅。快啲啦，上車先啦。哇！睇嚟你部波子都幾難入下喎，不過係跑車啊！嚟個就位個波子你錯過啦。嚟個大笪地。就位波子你錯咩？咁而家跟住點咧？係咪要推嘅咧？咁係。係要俾人拉㗎。我都未 set 好。我想知點樣攞到嚟6樓嘅呢部波子？呢度6樓嚟㗎。話明係波子，梗係碌上嚟嘅。好啦，我哋翻返原位先。Reverse parking， 全自動語音控制，中英日通。嗱，你自己碌翻部 cam 落先啦。要咩食飯先？你要咩飯？叉飯加唔加飯啊？俾我荷包啦，冇問題，得我就翻入邊幫你攞外賣啊！我點知？你都好，玩咗點啊？仲未錄完嘅喎，嚟得繼續。仲扮咩啊？快啲啦！你扮係咁都俾人搞個樣啊！喂，快啲啊！咩啫？咁你扮下你俾咁都搞個樣啊！咪咁會搞嘅。哇！講句中文得唔得？講句中文得唔得？講句中文得唔得？點解要咁嘅？咩先？你咪教下中文咯。俾你睇下個彈幕廣告。咦，好核突啊！好啦，我哋最尾一 part。咁核突啊！見完董建華，見完胡錦濤，再見完大喇之後，我哋見到啲蛋糕啦，一個蛋糕製作人。嚟望一望鏡頭。同埋我得啦，你都已經俾中國 blacklist 咗，你翻唔到香港，你唔好唔記得呢段片入邊有啲咩？溶咗啊！你嚿蛋糕。係用咗，慘。唔係啊，係因為咧，我諗可能控制唔到。
好啦好啦嗱，各位演員同鏡頭講聲拜拜先啦。嚟首先，再見啦，大喇嘛講拜拜。拜拜。到你啦。再見啦，我唔會再去，唔會去中國嘅，放心。連我運我都唔會去嘅。拜拜。